大家好啊！咁咧呢排咧我就發現咗一個即係幾準嘅一個測試你嘅運氣啦，或者你今日嘅抽膽運點樣嘅方法嘅。材料好簡單，我哋只要需要一副啤牌。咁啤牌入邊咧，你必須要有一隻 Joker 啦，同埋所有同埋齊嘅牌啊嚇，就必須要有呢啲嘅。咁做法都好簡單嘅啫，咁啊等我整一整先。今日我呢部手機嚟嘅係，我呢部手機嚟嘅咋。睇下嘛。咁呢我就唔知點樣。我出鼻毛。睇唔睇到啲嘢？OK，睇到。咁而家咧，大家咧就會睇到呢一副嘅啤牌啦。咁呢一副嘅啤牌嚟嘅，咁你就見到啦，其實齊牌嘅係啦，咁齊㗎啦。咁其實就好簡單嘅啫。咁 Joker 咧就係即係最差嘅運氣啦。跟住咧，嗰張煙屎喺邊啊？耶喺邊啊？喂喺邊呢？揾唔到啦。總之葵扇煙呢就係最勁嘅運氣，係啦，運氣係最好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洗牌先。咁洗牌個 part 咧就唔俾大家睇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就洗緊牌啦，應該大家會聽到一啲啪啪聲嘅。咁我今次就洗一洗啦。咁我今次咧就係想測我之後嘅抽膽運程會點，因為我就抽中咗隻卑利夫啦。咁我就唔知我之後嘅抽膽運會唔會衰咗啊嚇？係啊，會唔會衰咗啦？好，洗完。咁咧，跟住咧就要擺5張牌出嚟。5張牌。咁咧，其實咧講真，你第一張咧就已經定咗你個今日嘅運氣係點樣㗎啦。咁其實呢度你哋見到得3張牌，但係其實有5張牌嘅，講清楚。係啊，咁就呢個紙巾盒啦，就幫我頂住啊頭先。呢度有5張，第一張階磚狗啊，幾歲？葵扇 Q。紅心5，咪俾隻靚嘅好冇？階磚7，嗱呢隻咧 OK 喎，又唔差得去邊喎。係啦，咁就係咁樣玩㗎啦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真係得閒，或者真係想試下你呢一排嘅運程係點嘅話咧，就好似我咁玩下啦，係啦。因為我都試過真係幾準下嘅，係啦。咁今集咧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